大家好，最近返嚟呢一間係沙井京基百立廣場嘅超級折扣店啊！影片開始之前，先提大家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。我就喺呢度放返呢一間店嘅地址。上集就係由深圳灣口岸打車去呢一個沙井京基百立廣場，大約9個字車程，車費就人民幣70幾蚊。今次就喺片尾分享下搭公共交通工具嘅方法，唔講太多啦。而家即刻睇下超級折扣店有咩買。呢個 Lee 嘅布袋只係賣200蚊人民幣。包包最好嘅地方就係裏邊有暗格同埋有拉鏈。跟住落嚟就係每個品牌都會睇下有啲咩衫褲。呢件 T 就賣149.9。呢條黑色短褲就賣230。跟住睇下 Outdoor 有啲乜嘢衫。咁呢度佢襯好咗一 set 嘅衫同埋 Outdoor 嘅半截裙啦。黑色嘅半截裙就好易配搭啦。咁呢條裙就係賣180蚊嘅。接住落嚟就係有好多人都喜歡嘅一個品牌 Dickies。咁同深圳嘅沃瑪超市相比佢呢度 Dickies 嘅 T 睇落好似仲多選擇喎。仲有女裝嘅背心都係賣50蚊，真係好抵。咁雖然呢度係有機會有斷碼嘅情況會出現啦，咁但係我都覺得係超值嘅。以呢一個價錢可以買到 Dickies 嘅 T， 亦都有試身室，所以就係好自由咁樣俾大家試衫。之後有女仔嘅半截牛仔裙啦，賣79.9。咁佢有2個色嘅，一個係白色，另一個就係淺藍色。咁都係十分之容易去襯衫。接住落嚟就有運動嘅品牌。喺超級折扣店購物完之後就喺返呢個商場嘅6樓就食呢一間外婆家。喺大眾點評買咗個工作日嘅
雙人餐。咁呢個商場仲有其他餐廳，當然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去選擇啦。咁首先有主菜蒜蓉粉絲蝦，跟住有糖醋里脊、炒椰菜花，同埋蝦皮水晶蛋，配白飯同埋嘢飲。最後呢，講講去呢個沙井京基百立廣場嘅交通。除咗喺片頭講到話可以喺深圳灣口岸打車之外呢，亦都可以喺深圳灣口岸坐深圳地鐵13號線高新中方向嘅列車，坐到後海站就轉乘地鐵11號線北頭方向。咁就坐到沙井站落車，就喺 B1 出口出。喺呢幅圖可以見到，喺 B1 出口出咗之後，就已經係巴士站。可以喺呢個巴士站乘坐呢一架 B833嘅巴士。咁啊，記得留意佢嘅服務時間啦。咁就坐到沙井京基百立站，票價係1蚊。唔想等巴士嘅，亦都可以打車去呢個沙井京基百立廣場。由深圳灣口岸去到沙井京基百立嘅車程，大約係1個鐘頭20分鐘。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。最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， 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分享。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埋俾朋友仔知啊！下集見啦，拜拜。